大家好，歡迎收聽小耳朵聽故事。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嘅繪本叫做《冰箱裡的小秘密》。小朋友啊，相信呢，你哋屋企應該都有雪櫃噶嗬？裡面通常會放啲咩噶？牛奶、水果定係雪糕呢？今日呢個故事入邊個主角，佢屋企都有一個好大好大嘅雪櫃噶。奇怪嘅係，呢個雪櫃呢，除咗放食物之外，竟然仲收藏咗一個好特別嘅小秘密啊！你哋估下會係咩呢？我哋一齊打開小耳朵，進入故事世界，聽下個雪櫃有啲咩啦！我哋多謝作者同繪圖嘅賴怡君、黃馨儀。係一個快樂嘅小村落，有住溫暖嘅陽光。陽光下有一間舊舊地嘅屋，屋裏面住咗一個好靚但好孤單嘅小女孩。佢有一頭紅紅嘅頭髮。小女孩住嘅屋企入邊，淨係放咗方方嘅凳、圓圓嘅台。奇怪嘅係，佢有一個好大好大嘅雪櫃。雪櫃放住有各式各樣冰凍咗嘅玩具。仔細睇睇，喺光線嘅照射之下，呢啲玩具似乎閃着鑽石嘅光芒。雪櫃就好似擺住咗美麗寶石嘅藏寶箱。有一日，小女孩好似平時咁樣行喺森林嘅小徑上，忽然一朵豔麗嘅花吸引咗佢嘅注意啊！花上面嘅露珠閃啊閃，哇！呢朵花好靚啊！小女孩心裏面咁樣諗，跟住佢就將呢朵花帶走咗啦。小女孩好開心跑返屋企之後，興奮地拎住朵花，跳跳下咁樣去到雪櫃前面，將朵花放入雪櫃之後就去瞓覺啦。瞓下嘅時候，佢夢見自己喺河邊玩緊水喎。忽然有一條小魚喺河裏面跳咗起嚟啊！但係好唔小心跌咗喺旁邊嘅草地上啊！小女孩大吃一驚，即刻抱起就嚟死嘅小魚趕返屋企啊！返到屋企之後，小女孩不斷咁望住閃閃發光嘅小魚，嗰個好靚嘅鱗片呢，令到小女孩睇得好開心啊！佢小心翼翼咁樣將小魚放喺個清澈嘅水杯入面。大眼睛不時咁樣望住個水杯入邊嘅小魚游嚟游去，手握住個杯搖下搖下咁樣行到去雪櫃度啦。佢將雪櫃打開，但係唔小心將琴日嗰朵結咗冰嘅花跌爛咗啊！呢個時候，金色嘅小魚忽然搖身一變，變咗個小精靈啊！佢好驚咁樣講：請你唔好將我雪入去雪櫃入邊啦！小女孩望住變成小精靈嘅小魚，驚訝到出唔到聲啊！小女孩喺床上面嚇醒咗啊！原來呢個係個夢嚟嘅啫，冇河邊嘅小魚，花亦都冇打爛。呢個時候呢，睇下窗內溫暖嘅太陽，一班玩緊嘅男仔，雪櫃入邊嘅嘢係咪顯得好孤單呢？小女孩用力咁樣打開雪櫃門，將所有冰凍咗嘅玩具攞晒出嚟，放喺陽光之下。佢捧起好靚嘅花，輕輕咁樣埋喺泥土入面。唔使好耐，小女孩嘅朋友越嚟越多，面上嘅笑容都越嚟越大。喺某一日嘅早晨，窗外嘅太陽露出熱情嘅微笑。小女孩捽捽眼，發現眼前有7種顏色啊！但係嗰個唔係彩虹喎，而係一朵彩虹花，就係當初俾小女孩放入雪櫃嗰朵花。可愛嘅泰迪熊，如果只係將佢收起嚟，咁樣一定會好孤單。但係如果將佢拎出嚟同好朋友一齊玩呢，咁樣佢係咪唔會再孤單啊？而我哋都感到開心呢？故事就講完啦。佢話俾我哋聽啲咩呢？真正嘅快樂呢，係嚟自友情同埋關心別人嘅。只要打開心門，分享愛，就可以令到孤單變成幸福啦。小朋友，
希望你都可以好似小女孩一樣，勇敢打開心裏邊嘅雪櫃，讓愛入嚟啦。如果你都鍾意呢個故事嘅話，記得 follow我哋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